孫悟空係個牛嚟嘅。我講下啫，孫悟空係咩？孫悟空係個牛嚟啊？係啊。頭先講過嘅荔枝嘢一篤到我係扣10分㗎，你好多位俾人扣啊！跟住我嗰個字又俾人扣，跟住篤到我。邊個字啊？咦，唔係喎，呢度有調轉行會有。打次行就幾多啊？車到。慢慢過嚟啦，唔好上嗰條過嚟啦，好煙鬆啊！行翻落嚟。我揸揸嚟。使唔使撳啊？唔使，你中意。單面嘅啫喎。單面。後面有 K 啊？你應該係影緊自己。哇！真係靚喎。行翻過嚟啦，我冇力。柏偉。你有力啊，自己孭翻支水啊！由頭到尾都冇力過。你企喺度，柏偉，單人5分，2獎不過。中間呢度，而家睇整個月光，唔係日出，唔係日落。望鏡頭唔該。做啊，做動作。未得，差少少。哇，一路落緊啊！係咪啦？欣唔欣賞到？好，走。幾多分5分啊嘛，5分，即係而家145。頭先147。係咩？係啊。咁加5分啦。行啦。唔係我睇，我其實我喺度影緊日落㗎。哦，即係700。你唔好喐啊152分。你唔好喐啊，柏偉。即係有125。其實係個日落。 25幾好。打機。喂，我哋拍段片淨係柏偉喺度講嘢嘅，我哋兩個唔出聲，聽唔聽到？柏偉，柏偉。所以我唔小心跌咗佢支金剛髮啊！你咁嘅，你後邊做咩啊？呢個怪獸啊！哇！影多段係型嘅，插袋行。啊，柏偉我教你插袋，係啦，好似孫悟空咁行嚟，去行啊，周圍行，周圍行，周圍行，行後邊啊，唔行前邊啊。Go！走。乜嘢話？行啦。日落梗係玩啦，都仲未上到個山啊！